上升水瓶座就係包大人的上升星座，所以佢係好時尚啦，有活力啦，然後咧思想係好跳躍、好活躍，然之後咧創意十足啦，好多興趣。我記得咧嗰陣時玩節目嘅時候咧，你係玩啲 game 咧，你永遠都唔會跟規矩做嘢。係啊，即係你唔知點會諗到啲方法咧，就係打破個規則噶咯。上升水瓶人都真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嚟嘅。因為我想講，其實我身邊好似所有人有問題都係揾你嘅，即係我哋個 mutual group，好似冇一個人唔係揾你嘅，真係。所以你叫我喺愛人、家人同埋朋友，你叫我要揀一個，淨係集中喺佢身上面，我做唔到。この番組は放映から提供します。喂，包大人升堂，係包大人，學生班。咁今集嚟到呢個好重要嘅一集啦，就係上升水瓶座。你開始啦。上升水瓶座就係包大人的上升星座。咁咧，我哋講呢個上升水瓶座之前咧，記得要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上升水瓶座俾人嘅嗰個第一印象係啲咩咧？就係一個鬼靈精嚟嘅，所以佢係好時尚啦，有活力啦，然後咧思想係好跳躍、好活躍，然之後咧創意十足啦，好多興趣，唔係好中意隨波逐流，咁就比較獨立獨行，唔係好按牌理出牌咁樣嘅，即係好中意做自己做嘅嘢咁樣啦，咁就聰慧即係聰明，係啦，咁就機敏咁樣啦。咁追隨新鮮嘅事物，然後唔係好介意周圍嘅眼光，行自己嘅路，行到人哋冇路行唔到路咯。即係所有路我都行過，其他人唔使自己行，但係全部都係我嘅路咁樣，咁就會顯得比較我行我素，唔係好合群，同埋有啲疏離感咯。你覺得我記得咧嗰陣時玩節目嘅時候咧，你係玩啲 game 咧，你永遠都唔會跟規矩做嘢。係啊，即係你唔知點會諗到啲方法咧，就係打破個規則噶咯。我會捉嗰個遊戲嘅漏洞，因為佢講話個 rules 話佢唔可以用手去做呢樣嘢，但係冇話唔可以用腳去做呢樣嘢啊嘛。咁點解唔可以用腳咧？即係我跟住之後嗰陣時候，我記得節目咧仲話我呢個就係幕後軍師啦咁樣。跟住之後咧，因為我好中意。唔知因為睇到 Running Man 多啊，咁佢哋成日咧都會有啲係要打破個遊戲嗰啲框框架架嘅嘢咧，跟住就會引發我覺得就係其實玩遊戲一定要真係跟個 rules 行咧，點解唔可以遊走喺個 rules 度，然後又可以係有少少係喺個邊緣嗰度遊走咧？咁我就好中意諗呢啲嘢咯。唔知點解就係咁樣啊！我都覺得呢方面我幾似上升水瓶嘅，其實。咁而上升水瓶嘅特質就係勇於做自己，唔怕人哋講啲乜嘢咯。即係就算人哋講啲咩，我都係會做翻。就好似嗰陣時候啦，我都有講過，就係如果俾我重新揀一次，我去呢個節目，我玩遊戲，我都係會咁樣做。即係就算你覺得哇，你出貓你咁奸茅又你性咁樣啦，但係我都係覺得如果你俾我揀多次，我都係會做同樣嘅嘢。咁你覺得我出貓，你覺得我奸茅，咁都冇辦法㗎。我都係想做呢樣嘢，所以我覺得係啱嘅呢樣嘢。同埋我嘅面具啦，即係呢個水瓶座咧，就係好難可以忍受到同人哋係一樣嘅呢件事。即係我覺得每個人都係個獨立嘅人啦，我就係一個好特別嘅組織同埋個體，我同人哋係唔完全一樣嘅。如果有人同我一模一樣嘅話，我就會覺得嚇點會啊！我相信就係，就算我同佢都係天秤座，但係佢嘅天秤同我嘅天秤一定唔一樣，即係我就會咁樣諗咯。咁就而本身水瓶咧係一個好有個性同埋智慧高嘅人啦，俾人嘅印象就係比較獨特，有啲古怪，唔太會感情用事，睇起身有啲冷漠嘅一班人啦。咁就如果要將水瓶同自己融為一體，就有啲麻煩，咁就會變咗做真係好古怪嘅一個人咯。但係如果你可以分翻開，就係上升水瓶係。佢水瓶只不過係你拉出嚟一個思維模式，你可以做翻你平時自己，你可以分翻開咧，咁就會係比較可以合群少少嘅人咯。如果唔係就真係完全係獨立嘅個體，咁就會俾人覺得哇好奇怪喎呢個人咁樣咯。咁而水瓶座都會俾一啲新鮮嘅事物強烈咁吸引啦。咁就
同埋可能要知道就係呢個世界上其實有好多同你共通點都多嘅人嘅，即係唔好完全排擠咗。覺得自己真係一定要完全獨立咁樣咯，咁而因為上升水瓶俾人嘅感覺就係要勇於做自己咁樣啦，所以係比較獨立獨行，然後啱啱所講不為人言都係佢哋嘅魅力來源啦。咁而水瓶係希望自己對世界有所貢獻，係為人類謀福祉嘅一班人嚟嘅，咁就擁有一個無私同埋大愛嘅精神咯。咁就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啱嘅。因為水瓶嘅人都好中意幫人哋啦，而又唔會話真係好出風頭，即係幫完人唔會係咁話我幫咗你，我幫咗你，幫咗你咁樣，就係默默咁幫人哋咯。咁就所以可能係因為成日幫人，所以咧我哋。啲人就會中意同我哋做朋友，同埋有啲人會係傾慕，覺得哇好似好吸引咁樣。咁而呢個係我哋中意幫人，其實都係因為我哋都好中意結交朋友嘅一個個性咁樣咯。同埋因為水瓶嘅人直覺比較敏鋭少少啊，所以佢哋有陣時候都有啲創造啦，同埋俾人哋覺得係藝術家嘅感覺。我覺得即係我啱啱講話點解我覺得係啱咧，係因為我之前有講過，我做塔羅。我做塔羅之前，其實係因為我身邊嘅朋友咧，都會走嚟問我同我傾一啲關於感情嘅煩惱、感情方面嘅嘢，然後我就會俾好多意見佢哋。佢哋就同我講話，我聽完你講之後，我覺得個心情舒服咗好多。不如你去做心理醫生啦。我話我都冇牌做咩心理醫生啊。跟住之後去到後尾，我就研究到，其實我做塔羅，我都可以好似咁樣幫人哋解決感情問題喎。而幫到咗人哋，然後人哋有回饋，即係回饋係佢同我講話，真係好準啊，真係幫到我啊，我就會覺得好開心。咁呢一樣嘢係我覺得係幾啱嘅一件事咯。同埋上升水瓶咧，對於愛情就並冇話好有太多嘅幻想啦。佢會覺得，與其有一段轟轟烈烈嘅愛情啦，不如嘥多啲少少時間去識朋友或者學習一啲新知識，充實下自己。咁就唔係好容易感到寂寞嘅，就唔會話因為生命中冇咗愛情而覺得我爭咁啲嘢咁樣，即係唔會話係為愛而生、為愛而死嗰啲人咯。就對於水瓶嚟講，愛咧係好廣義、好廣泛嘅、好大愛嘅，就係我寧願將啲愛心分俾普羅大眾，都唔想喺集資喺一個人身上面咁樣咯。所以你叫我喺愛人、家人同埋朋友，你叫我要揀一個，淨係集中喺佢身上面，我做唔到。即係我一定係要分散咯。有啲人係會獨愛伴侶咁樣，但係我唔得咯。我即係點都會分散咗我嘅，我會係分散型嘅人咯。跟住上升水瓶嘅人都好中意同朋友一齊去旅行咯，即係喺出國嘅期間就會覺得就係開心咯，就係啦。咁而上升水瓶嘅人嘅五官特色啊，係咪啊？個體格啊之類啲啊，咁啊唔好想講出口，不過就通常都擁有呢個優美嘅體格啦。咁你都中嘅，由細到大跳咁多舞，即係講唔到落去啦。啲五官咧，通常都係好精緻，同埋都圓嘅，好似你對眼咧，你對眼真係好圓。然後講嘢咧，其實正常係會輕聲細語少少嘅。我平時第一印象係會彬彬有禮多。第一印象係嘅，係啦，但係而家第二印象就唔係啦。咁繼續講翻對眼啦，就係隻眼通常可能淺色少少嘅個瞳孔，同埋啲頭髮咧係會直啦，即係直，然後都會淺色啲少少嘅。我成日都染淺色，係啊，啱啊。咁輪廓都好分明嘅，同埋五官都係好迷人吸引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咧好搞笑地咧，佢哋個 pat pat 咧，臀部腿呢個位咧，唔知點解會係即係大少少嘅，可能好生養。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咁就會闊啲啦。咁男性女仔，男女都係嘅。咁就係對腳會比較均稱同強壯啲嘅。咁同埋呢個星座好得意嘅位咧，你哋上升水瓶嘅人咧，你對於天氣好敏感嘅喎，啲氣壓咧，我有陣時候即係一轉天氣咧，我就會咳咯。但係個咳咧係氣管收縮，即係唔係真係病啊，係真係氣管突然之間覺得好痕就咳咯。你成日都一轉季就咳成個禮拜未咳完？係100日啊！係啊！你睇下醫生真係要。咁同埋咧
上升水瓶人都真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嚟嘅。因為我想講，其實我身邊好似所有人有問題都係揾你嘅，即係我哋個 mutual group，好似冇一個人唔係揾你嘅，真係。然後同埋你都係一個好好嘅將故事敘述翻出嚟嘅人咯。哦，係。即係好似頭先我聽，即係你講我哋拍咁多集，其實你講古仔嘅能力都好高。係。同埋有陣時，例如我想喺你身上面知道，嗰個朋友近排好似唔開心，發生咩事咧？你將個古仔咧，即係成件事由頭到尾咧，你係講得好清楚、好清晰嘅。所以我呢樣嘢都係你哋上升水瓶嘅優點。多謝大家。咁繼續講埋你嘅性格啦。咁咧我覺得最開頭嘅時候咧，你哋都會俾人感覺係比較聰明嘅、睿智多少少，同埋你都會最開頭，我覺得會明哲保身多啲嘅，即係可能你哋一開始會獨來獨往觀察咗先嘅，唔會咁快入群住嘅。咁就所以最開頭嘅時候，你對於喺個群組裏邊咧，我覺得唔會太密切嘅，你哋嘅溝通聯絡之類嘅。咁咧我覺得最開頭如果你開始同佢哋有溝通咧，就係你要有工作需要，你先會去溝通咯。咁然後如果講感情咧，我覺得你哋係比較最開頭唔係好穩定嘅一群嚟嘅，因為我覺得你哋中意可能好中意曖昧期啊，即係嗰種若即若離嘅感覺咧。即係如果 keep 住曖昧嘅關係咧，就話好爽啦咁樣。咁同埋我覺得你哋好中意，你哋好會因為感情而耽誤咗自己日常嘅生活咯。同埋即係可能會個腦一有感情，即係真係嗰個人好重嘅時候，就會戀愛腦咗多少少。同埋但係你哋一拍咗拖咧，即刻變細路女嘅。好依賴人哋，同埋一個位真係好重點嘅，你哋多數都係顏控嚟嘅。哎呀，即係嗰個人唔靚仔唔靚女咧，你係諗都唔會諗嘅，即係起碼個樣要端正。然後返工啦，咁我覺得你哋處理問題上面都好細心嘅，同埋都會堅持嘅，即係有困難都繼續堅持嘅。咁同埋你哋好中意咧，揀咗一份工之後咧就唔變㗎啦。即係可能你習慣咗嗰個位就 keep 住佢啦。即係你唔變應不變，應萬變啊嘛，咁仲好唔變嘅話，我覺得大部分都幾類近嘅。但係你話感情上面咧，我反而係可能之前係中意曖昧期多啲，但係好似慢慢開始就覺得有陣時候穩定落嚟。我覺得穩定落嚟對於上升水瓶嘅人係一個難題咯。即係可能過咗某3年4年之後咧，好似硬係衝破唔到呢一種界限啊！因為你3、4年開始係平淡期啦嘛，但係水瓶係好享受曖昧期噶嘛。如果你冇一直 keep 住俾一啲激情或者係好心動嘅感覺咧，其實水瓶嘅人好容易就會冇咗興趣咁樣咯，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可能同水瓶嘅人維持呢個戀愛關係一個要點啦，就係要保持嘗鮮咯。唔好因為耐咗就覺得哇我唔使做啦，厭倦咗啦咁樣。咁而上升水瓶咧就而相對應嘅下降咧就係獅子座啦。咁而下降星座係咩咧？下降星座就係代表你嘅另外一半，你嘅老公老婆係一個點樣嘅人啦，同埋佢有啲咩特質啦，同埋你人生嘅一個課題嚟嘅。咁而呢個下降獅子座咧嘅特質就係對方咧就係一個充滿光芒嘅人啦，無論外表氣質又或者佢自己咧都好有才華啦、創意啦，性格係比較樂天積極同埋好溫暖暖男咁樣，或者一個好溫暖嘅女仔咁樣啦。咁而本身咧水瓶嘅人咧係有少少獨來獨往啦，關閉自己啦，或者遠離群眾，咁就保持自我咧就。其實係對於我嚟講就好重要啦，但係如果當同獅子座嘅人一齊咗之後咧，其實係會知道凡事係要睇得輕鬆少少啦。有陣時候對生活活潑熱情少少，咁去表達自己咧，都唔係一件壞事，就唔需要閂埋自己道門，自己喺度諗咯。有陣時候表達多啲都唔係一件唔好嘅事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即係有機會同獅子座嘅人一齊，佢就會令到你學習點樣去表達自己多少少啦。同埋喺呢段關係當中，可以激發起個潛能咧，就係如果你獅子座有一種你需要去學習，就係你發現原來你都有你嘅創造力啦，
表演自己嘅意欲啦。雖然習慣低調，但係其實都可以走入人群當中啦，喺人群當中閃閃發光，自信咁表現自己，唔一定要做一個旁觀者，都可以做主角咁樣嘅。咁就即係好似獅子座咁，佢哋本身係需要人哋關注佢哋噶嘛。咁而水瓶座係習慣默默地喺背後噶嘛。咁可能兩個人拉翻個 balance 嘅話，咁就可以俾大家知道，其實你係做緊乜嘢，唔需要話默默咁樣喺背後，但係又覺得好似冇意義咁樣喺度做咯。咁我覺得。so far 嚟講，好似都真係幾似我嘅，我覺得。咁呢個今集好可惜嘅上升落喺水瓶就到呢度啦。因為仲想講埋落去，仲有大把想講。我想講嘅，不過算啦，我哋之後再講啦。我哋講埋啊，最後一個星座啦，下集就係啦，下集我哋上升雙魚再見，拜拜。